我們呢個日子好翻啲啦，個人冇咁攰啊。嗰排攰到呢隻頭呢，瞓覺係唔願起身，我係好少咁嘅情況嘅。同埋呢係俾人整唔醒，除非俾你嚇乸醒咗，老婆呢有時起身呢同啲仔呢搞早餐嗰啲嘢呢，俾佢嚇乸醒咗嘅。佢哋知啲僆仔㗎啦，快啲啦，夠鐘啦，係。你就有家長都明㗎啦，係家長都明我講乜嘢㗎啦。咁咧上嗰排點解話攰到嗰個情況咧？就係咧，佢哋係發生咩事我都唔知。即係鬧鐘響咗，咁我諗住瞓多個鐘啦，因為我夜瞓啊嘛，俾佢哋遲2個鐘頭瞓啊嘛，佢哋瞓咗覺我先瞓。咁我瞓多個鐘啦。通常佢哋搞嗰啲嘢我都係照醒嘅，我係冇乜點瞓過嘅，都係照起身咁樣一齊起身啦。最多係搞呢搞路嘅。我近呢個零禮拜我就發覺係其實攰到咧，鬧鐘響咗，咁啊老婆叫佢哋啲仔起身，跟住我就話繼續可以昏迷等。最多做個動作咧就係咧望一望個黃金，呢個好撚搞笑，呢就真係習慣嚟嘅。6點幾吉亞盤行乜嘢？今日有位入啦就入，冇冇繼續瞓啦。咁跟住咧就好似已經係死咗咁樣，跟住變咗就7點半鬧鐘響就係繼續起身啦，跟住8點半落去食晒早餐啊，開埋個大啊，洗下個面啊，咁啊搞啲搞落咧8點半去開鋪咁。咁我嗰就係前嗰排就係個狀態咧，係知道自己完全係唔係乜嘢，所以我突然間想停拍。又諗唔到復原得咁快喎，好似今日開始咧就覺得，咦？有啲精神咯喎，因為我點解啲冇啲精神咧？呢個係我哋揸車咧，我好少。其實揸巴士我以前都好少會，就算唔夠瞓，我好少會想瞓覺嘅啦咋。我係近呢個禮拜呢個零禮拜係真係咧，有時咧第一轉車幾乎咧，即係有冇知道嗰啲飲水，即係啲有揸車上原來想醒啦，嗰啲係飲水㗎。喺燈位飲水咧，含住啖水咧，你有嘢吞落去咧就唔會瞓覺㗎。其實係咁樣嘅，即係如果長途車嚟講，啲司機會飲水啊、潑水就係一個原因。唔係你唔係一定水嘅其他嘢啦。咁我就咁嘅情況。咁如果而家今日唔使喎，但係唔使又衰啦，唔使佢因為我揾啲咖啡去嗒一嗒下嘅，我唔使衰。佢而家喺頭痛。咁清醒翻啲就諗到啲嘢啦。即係呢個我們呢家嘢嘅拍咗好耐啦，都我諗都年幾2年係嘛？好似未離開獵人群，開始有做，但係嗰陣時未正式證明㗎嘛。咁而家可能會譬如星期一會做翻啲今個禮拜嘅預估啦，或者復盤啦，復翻上個禮拜嗰啲啦，同埋預估今個禮拜應該會發生咩事啦，黃金啊、外匯有啲咩啦咁樣。咁我就想星期一就講翻黃金同埋恆指今個禮拜點樣部署啊，咩關鍵位置大家要關注下咁樣做呢啲嘢。跟住星期2啊、星期3咧，咁就等佢行㗎啦嘛，即係相對高低啊，炒得就炒啊，死得就死啊，咁嗰啲單咧就喺嗰啲時間會發現咗有啲 FOMC 啊嗰啲，咁嗰段時間咧我會選擇做下外匯啊，揾下啲資產啊，俾大家睇下咯，即係可能2-3個資產啊，或者星期2啦，唔好唔有星期3咁多啦，資產係外匯嗰啲行成個禮拜都唔喐㗎啦，好似上次有個 GBP USD 咁樣，到而家仲喺嗰個位佔上下啦，係咪？CHF 行咗落去嘅，咁我繼續坐緊嘅，呢兩個就坐緊嘅。我唔知啊，我未睇㗎，因為我其實未睇㗎，我未睇佢點樣行，可能今晚突然間肥咗上，我自己都唔知㗎，係咪會啱到站啫嘛，係嘛？咁 GBP USD， 咁我就呢個周線圖嚟㗎啦。咁就去翻15分鐘圖啦，或者天圖啦。我用14條圖咁樣我畫俾你睇，用14條圖啦。嗱，咁而家咧呢條斜線咧，我同啲兄弟講咗㗎啦，就做呢樣嘢啦。咁今日最後一次啦，下次我就開會就會可能星期2、3或者會有突發嘅咁嘅情況啦。星期3我就想舒服啲，星期2不如就星期2講外匯，星期1咧就講黃金恆指啦，星期2就講外匯啦。星期3hea 啲啦，可能講下啲自己啲趣聞啊嗰啲嘢可以唔聽啦，所以你唔使睇，唔使集聽啦。咁星期3可能啲趣聞啊，咁星期4就交代下今日
聽日會發生咩事啦，咁啊盡量講啲唔關交易嘅事啦。咁啊星期五就復下盤啊，同埋可能會有啲教學性質嘅嘢啊咁樣。好似今日星期五，我想教下佢教學性質啦。見畫呢樣線咧，今日我想講呢個教學性質嘅嘢嘅。咁呢個其實講過㗎啦。斜線嗰啲問題咧就呢個講埋先，因為我同啲師弟講咗，佢哋話GBP 震，跟住我就話你見唔到呢條線。咁而家佢見到呢條線啦，咁你要做乜嘢咧？咁你就第一件事兩段嘢啦，係咪？呢兩段618嚟㗎啦，約莫618啦，啱啱九個618約莫啦，唔係咁準嘅。可能真係亞明嗰套話會係升啊，可能真係會升㗎。嗱，我雖然我自己推咗，我自己食嗰啲啦。嗱，因為第二段啦，如果佢出現咗咁樣嘅情況啦，嗱，而家呢個4小時圖嚟啊嘛，咁你睇翻呢1小時或者15分鐘圖咧，如果佢出現咗一個回測平頂呢個位置，咁你要小心啦。你或者呢個15分鐘圖可能易睇啲啊，試下做咯，係咪咁樣試下？嗱，第一下掹上去啊嘛，掹上去洗啲咩啊？洗咗前平頂啊嘛，洗咗呢個前平頂啊嘛，咁你呢段啦。嗱，我先打呢段先啦。第二段其實有兩段嘢嘅，第一段呢度啦，係咪到咗收針㗎啦？第二段你望下呢度呢扎，佢連呢扎，佢好明顯係洗咗呢一紮嘢㗎。取消翻個嘢先，佢好明顯係洗咗呢一紮嘢嘅。呢一支陽燭啊，佢好明顯係洗咗呢度頂啦，呢個平頂啦，呢個底啦，呢隻腳啦，呢隻腳啦，洗完之後收翻落嚟啊嘛，咁呢個平頂嚟㗎嘛，咁呢個平頂有兩個操作上咧，就係第一個呢個係呢個頂嚟㗎啦，佢可能喺呢度咧，咁如果呢度出支陽燭，咁你可唔可以試下守呢啲或者守88或者守呢一堆貨嘅底啊？呢個頂，我就覺得咧，如果打外匯咧，就俾多啲佢守埋呢個底咯，打細啲咯，咁你如果支陽燭咩？咁你做到做到上面呢啲位置都已經夠啦，係咪？咁如果而家做反手係差唔多係呢個飛雲嚟㗎啦嚇。咁你我就建議上咧，外匯就唔好用15分鐘入啦，盡量1小時啦，係咪？1小時如果佢咁樣個情況，你其他睇下佢點發生咩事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如果佢落翻嚟少少，再有啲收針嘅情況，咁你就用翻15分鐘望一望佢係會唔會係一個好特別嘅回測陽燭咁樣咯。嗱，係咪見到？咁如果呢支陽燭成立嘅咧，都係未入住，入嘅情況就要去高過呢度，高過呢支嘢，但係呢個可能性好低嘅。所以可能佢未升未跌完㗎嚇，我唔知㗎，我唔清楚啊，因為仲2分鐘，可能突然間砰打上去㗎。咁呢個就兩睇啦。我就覺得你比如認牛合唔好諗咁多嘢，就等佢回測向上先。而家佢呢度呢個回測你咁樣計法啦，咁用翻個工具啦，咁用翻呢個肥波啦，肥波平頂啦，用翻平頂打上去咯，唔好用呢個頂咯，用呢個平頂打咯，即係用呢個平頂接咯嚟呢度。咁啊睇下佢係咪到呢個咯？呢度如果呢個位置靚，咪接翻上去咯。嗱咁樣咯，嗱咁樣就呢個當係教學性質㗎啦嚇。咁我就盡量講呢啲情況㗎咋。咁恆指咧嗰陣時，我早前嗰排咪講過256嗰啲位置，我都覺得話好似跌完咯喎，咁同你講過啦。咁其實佢而家真係262必破啦。咁我就建議而家咧就唔好理咁多，因為15分鐘已經穿咗呢個頂啦。我就覺得咧，不如就自己坐圖嚟講咧，會咁樣做咯。嗱，咁樣話佢就高撳㗎啦，唔理佢而家幾多啊，高撳咧，走到邊度咧？夠㗎啦呢度，驚就守多啲啦，守到300點到都夠㗎啦。咁你打邊？點解守300點啊？因為唔係打呢啲啊嘛，我哋係打到目標係28000啊嘛。咁你守300點打28000，咁你300點咪推咯，1比1咪推咯。咁點解會300點咧？都係呢個底嚟㗎嘛，約摸呢個底啦，係咪？咁你300啊嘛，咁就呢度啦，1比1啊嘛，大約300啦，唔係升300啦，1比1啦。咁啊呢個底嚟㗎嘛，咁咪推盤咯。
高少少啫，一定高少少嘅，唔會咁準停晒喺個位位啫，一定唔會咁準㗎。我諗26、55、0、54咁樣啦，上嗰啲位置啦。呢度其實唔使得咁多嘅，嗱呢啲純教學性質啊。有時手啲圖咧，小時圖唔使手咁多嘅，因為啲有時15分鐘圖咧可以手短啲點，但係成日俾人打嘅嚇。咁我就建議就咁樣做啦。操作上就咁簡單㗎啦。呢啲就純教學性質啦，即係可能會死㗎。嗱，呢我自己操作上就咁樣嘅，可能會死嘅，單就預咗死咯。咁黃金啦，黃金都係向上啦，係咪？好多人都話會落到去下邊，我都係講佢會落到下邊。嗱，我老實啦。嗱，黃金同啲或者師兄弟傾過咧，有兩種情況嘅，好似上次去到2萬咁樣，又跌翻2成之後就16000幾啦，一係2000啦，跌翻1600幾啦咁樣。咁去到大約3500咧，跌翻去大約3000咁上下咧，就係又係啱啱2成到啦。咁而家4.4回翻落嚟咧，2成咧就大約3600幾、500幾、600幾咁上下啦。咁你其實比例上咧，而家未跌夠嘅，但係實質上咧，啱啱琴日 Lori 嗰個唔知講乜嘢係講過呢個情況嘅。其實好多國家係庫存係咁儲黃金，咁應該我會擺個連結喺底嗰度嘅。咁大家睇下啦，睇下點解我嗰時一路講嗰啲嘢咧，佢而家呢一集講咗啦。咁其實白銀咧，我之前同有啲群組講咗嘅，同佢自己有啲群組講咗㗎啦，就話白銀係升得好多嘅。咁而家佢都講埋白銀升嘅原因。咁但係白銀就好麻煩嘅，就好似冇得炒嘅，有啲又好似冇白銀粒賣嘅，呢樣嘢係特別啲啦。咁佢就講解咗我之前話點解會買金粒，唔繼續炒落去嗰個原因啦。點解會咁樣做啦？點解會將啲嘢轉翻金粒啊？唔係直接咁拆紙黃金繼續炒落去啊？咁意思。咁佢嗰啲嘢就係我其實差唔多類似我咁意思啦，唔係相同嘅。咁但係就差唔多啦咁意思咯。嗱，黃金咧，佢呢兩碌嘢咧，好明顯咧未使教。嗱，佢呢兩碌嘢咧話俾你知咧，我要打橫行㗎啦，開始行完之後上定落咧，你自己諗啦嚇。嗱，呢啲打橫行㗎啦，呢啲。嗱，咁操作上咧，我嗰陣時教嗰啲咩1212嗰啲咧，其實而家我都有用緊嘅。咁變咗我再復一復啦。如果你自己揾得到嗰段嘢，揾到段嘢啦。當我之前喺呢度一落嚟扯落嚟，第一段係呢個啦。我睇下夠唔夠時間先，好似唔多夠時間。03分夠，我開15分。嗱，呢段扯落嚟啦，第一件事，第一次好勁嘅回測上翻嚟啦，係咪？睇呢段啦，係咪？我仲未落到嚟噶嘛？呢條收針嚟噶嘛？係咪？咁跟住就呢個係第一次見到嘅頂啦。呢度頂啊嘛，咁第一次見到個頂啦。咁呢啲我哋叫2B 啦。2B 點樣做落嚟啊？2B 咧操落嚟嘅方法咧，咁呢支咧其實你留心下，我成日所講嘅大包細啦，或者逆停動嘅吞沒，佢哋叫吞沒意思啦。你咁得呢篤陰燭係大過呢篤陽燭啊。咁你可以喺度直接撳噶啦，或者等佢回測撳咯。我大多數我已經做單傾向直接撳打細啲嘅，即係直接喺度拍落去，可能拍嗰時拍呢度啦，咁手上邊啦，咁打細啲咧。咁第一件事我自己操作啦，講好多次啦，我先做1:1嘅，1:1都有着數㗎，因為都去到嗰啲位置都幾合理㗎，呢啲頂啊嗰啲咁嘅嘢都合理㗎。咁但係去到下邊呢啲位置咪要食啲咯，呢個位置。嗱，呢啲收針啦，你可以想像嚟到呢度嘅1:3嘅，咁但係佢唔到啊嘛。咁唔到嘅情況下，幾時會平倉啊 TP 啊？係咪先？因為黃金冇股向上㗎嘛，而家向下係要快食快推啊嘛，1:1食咗2啦，留翻個 percent 啦。咁佢咪有個情況，我自己操作上就咁樣咯。嗱，去到呢啲位置，我先拍先。哎呀屌！越急越亂，係。呢度
喂，我支嘢咯喺度，嗱呢度落嚟啦，本來想打呢度，係咪唔到？跟住回啊嘛，回得好急啊嘛，咁去到呢個平頂喎，去到呢個平底喎，上咗去，咁佢又未到呢度啦，未到呢度，上咗去，咁佢再落翻嚟，咁佢就已經洗咗呢個底啦，即係話俾你知，呢個係一個新嘅底嚟嘅。咁佢一上翻去呢支洋竹發生咩事？嗱，呢支係咪可以唔使走啊？見到啊？呢支啊，佢細過呢支噶嘛，咁一睇呢支嘢特別啲啫，得2、3掹上嚟啫。但係如果呢支係掹到嚟呢度咧，就快啲閃啦，唔該。嗰1% 食埋啦，點樣1% 食埋啦？因為已經洗咗呢個最後跌段落嚟個回測個跌段位啊嘛，但佢又唔係喎，佢又落翻去，咁唔使理住啦。咁但係呢支洋竹堅啦，咁呢支洋竹堅啦，咁你堅嘅洋竹，咁麻煩你平倉啦，呢支平倉啦嚇，咁嘅意思啦。我通常就咁做噶啦。咁跟住嗱呢個係呢個係第一個嗰個橫位啦。咁第二度咧，嗱呢度已經確立咗呢條線，其實確立咗噶咯喎。嗱呢條線確立咗，咁第二條線就呢條線確立咗，呢條線就確立咗啦，係咪？確立咗點啊？咁佢而家上咗去啦，上出嚟係咪又想沽落去先？人咁樣噶嘛，沽慣噶嘛。咁沽落去，你估下你話要邊支做啊？嗱，有好多師兄咧就喺呢支做嘅，06分就有時間。嗱，好多師兄喺呢支做嘅，我就唔會嘅，呢支我都唔做嘅，呢支我會做。點解啊？點解會呢支做嘅？嗱，第一件事，阿媽係女人啦，嗱阿媽係女人啦，係咪？嗱，好明顯呢個女人嚟㗎啦。嗱，呢個女人之後，另外第一件事咧，就望下支陰燭係乜嘢，係咪大過隔離嗰支啊？成功㗎啦，咁就鳩撳啦，唔好理咩位鳩撳啦，係咪？鳩撳落去啦，係咪？空頭倉啦，撳咗落去啦。你可以守嗱，你可以守呢度，守呢一堆呢一個頂，但係通常我就會守前頂嘅。咁佢食幾多啊？1:1咯，又1:1啦，冇理咁多，唔好理咩位置，1:1就食啦。總之1:1就食啦。1:1，先諗1:1先，先諗1:1先。但係今次個情況特別啲咧，就係咧，佢個 case 係好勉強咗呢度。點咁講咧？佢嚟到呢個位置。見到嚟到呢個位置，落唔到呢度，一支洋竹上翻嚟，咁呢兩支嘢特別大碌嘅，呢碌嘢咧就去到呢個頂嗰度咧，再衝上嚟先洗翻落嚟，咁呢個咧又出現咗兩腳，所以呢兩腳咧你都要食糊啦，即係一回翻咗嚟，就算未到1:1你都要食糊啦，就算你唔知，唔知佢到唔到1:1。但係未到1:1你食糊，如果當然有個情況出現啦，未到1:1你都要食咗糊先，保住個倉位先，或者推咗保先。但係呢個係食到1:1嘅嘛，係食到1:1嘅嘛，咪得咯，咁咪完㗎啦，咁真係完咗啦。咁做唔做升啊？咁做啦，如果獨立睇嚟講，呢個15分鐘呢度絕對可以做升。嗱呢個框1、2，呢個當係2，可以做上去。1、2嘛，當1、2、1啦，2啦，呢個因為呢支洋竹係大過呢支啊嘛，同埋其實呢支咧都係大過呢支，但係呢支佢就因為第一次出現我唔會做嘅，第二次出現先做嘅啫。同埋呢個啲收針當咁睇啦，收針啦，上去啦，咁就咁樣做咯。但係做落嚟我唔會做喎，呢支我唔會做嘅喎，點解啊？陰竹細過洋竹啊嘛，唔做咯，唔做咪算咯，可以唔做㗎，可以選擇唔做㗎，係咪？唔一定要做㗎嘛，係咪？咁啊〜講住咁多啦，有啲咩事再問啦。09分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出咗片先，因為有啲嘢 set 嘅，我而家唔係以前咁樣嘅，咁變咗都要 set 嘅。黃金繼續升啦，咁你要睇大圖啦，大圖回差向上啊嘛。嗱，大圖呢啲回差向上啊嘛，所以我就話應該好難穿4000啊，但係因為始終市場都要儲金啊，佢上就算個期貨價格跌咧，都俾市場買金買升咗啊。你買期貨，你其實應該要對有啲亦應該有啲國家定咩，一定要有嗰個同樣資產嘅黃金先至可以俾你炒噶嘛，係咪啊？咁變咗
央行又處啲剩啲期貨市場又處嘅話，變咗咪啲搶金咯，所以就好難跌翻落去啦。而家係咁浮沉咯。咁好啦，大家加油啦！我就下個禮拜一先再講啦。我哋研究下點樣鋪排下 CSC 嗰個版面點樣做啲乜嘢先。好，拜拜。